佢係拍得超級衰。即作為一個揸開車嘅人咧，其實都會留意下開車門嗰下噶嘛。咁其實我開車門咧，我已經見到佢嗰度咧有條痕嘅打橫嘅。咁我仲心諗水咯，會唔會屈我？我撞咧？點知真係會。巴黎人真係冇令人失望。呢度推唔推介俾大家咧？我就 no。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茶園春卷啊！咁我係春爸，我係春媽，我係春卷。咁大家睇到我哋片頭啊，都會覺得好奇怪，點解我哋播翻我哋上次去法國旅行嘅片呢？咁因為咧最近咧，我哋身邊有位朋友咧就住 Airbnb 啦，就發生嗰啲唔係太愉快嘅事啊，咁觸發咗我哋咧就講翻我哋上次喺法國巴黎咧住嗰間 Airbnb， 其實咧同樣都發生咗少少插曲，都唔係太過愉快。所以今集咧我哋就專登就拍一條片，講翻我哋上次咧就發生啲咩事。咁究竟我哋嗰位朋友咧住 Airbnb 發生咗啲咩咁唔開心呢？咁呢位朋友咧住完呢個 Airbnb 之後，佢 check out 啦，咁其實都冇嘢嘅。突然間有一日就收到屋主咧 message 佢，就話咧佢間屋咧就唔見咗部遊戲機。咁係咩遊戲機嚟㗎？唔知係 Xbox 定 PS5 嗰啲啦。乜咁好 Airbnb 會擺部遊戲機喺度俾人玩嘅咩？我真係未遇過喎。咁都唔排除會有嘅，但係咧呢位朋友就話，首先咧佢就冇拎過佢任何呢啲咁嘅遊戲機走啦，而第二咧係佢住咗喺嗰度咧，從來冇見過嗰度有遊戲機喺度嘅。係喎，好似都唔見喎。未住過咩？我去過啫。你咁樣又知係邊度嚟？未必嘅，我好多朋友噶嘛。咁點啊？唔見咗部機，咁要佢賠錢啊？係啦，個屋主就 send message 俾佢，就話咧要求佢賠錢，但係佢要求嗰個金額咧，我記得咧就係仲貴過嗰部機嘅，即係重新買過嗰部機嘅價錢啊。咁即係老屈啫，係我做法，我都會入去咧，先檢查一次入邊有啲咩嘅。我覺得，原來呢度有微波爐喎，呢度有氣炸鍋喎，即係會睇一次間屋有啲咩先。咁呢度有部遊戲機喎，冇理由唔知噶嘛。所以我覺得係根本就係老屈，個業主係老屈。咁朋友咧就真係冇做過啦，亦都冇見過呢部機，梗係唔會賠錢啦。唯有咧佢就同個 Airbnb 屋主講，我真係冇見過你部機，亦都冇偷過你部機，所以我係唔會賠錢嘅。而最離奇嘅係，個屋主咧聽到佢咁講之後，又冇嘢咯喎，又冇再揾佢啦，係嘛？冇咯喎，即係其實佢可能係個住客佢都試下用呢一招，睇你驚唔驚？因為你驚咧，你就會可能賠錢。人哋都冇做過，邊個會賠錢啊？即係有啲人可能比較怕事嘅，就覺得算啦，多一事不如少一事，我當我唔好彩啦，賠咗佢啦。咁可能真係有啲咁嘅人都唔奇喎。咁如果睇緊嘅觀眾，千祈唔好咁樣做。如果你真係冇做過，真係唔需要理佢呢啲屈佢嘅行為啦。係啦，屈佢呢個行為就係我哋今日想講嘅呢個 topic 啦。因為我哋上次咧住巴黎嗰個 Airbnb 咧都有類似同樣嘅事情。咁究竟係咩呢？咁我哋繼續講之前咧，睇下我哋今集贊助商 Saily eSIM 啦。我哋平時去旅行咧，除咗要訂機票同酒店之外咧，其中一樣好緊要嘅嘢咧就係漫遊電話卡啦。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款全新嘅 eSIM 服務應用程式 Saily。如果大家曾經去旅行期間咧試過蕩失路，或者好需要網絡嘅時候又收唔到 WiFi 呢個時候咧 Saily eSIM 咧就我哋好幫手啦。無論你身處任何地方 ，Saily eSIM 咧都提供穩定嘅網絡連接，你可以喺超過190個國家，同埋喺8個地區入邊有好多種實惠嘅 eSIM 方案，慢慢俾你揀。購買嘅程序咧好簡單嘅啫，首先咧你要 download Saily 嘅應用程式，然之後咧就買一個啱你嘅 eSIM 嘅 plan， 之後安裝同埋啟用 eSIM 咧，咁就完成噶啦。如果咧你喺出發之前啟用 eSIM， 咁當你到達目的地之後咧，就可以輕鬆連接到當地嘅網絡噶啦。用 Saily eSIM 除咗網絡穩定之外咧，仲可以幫你慳翻好多超貴嘅手機漫遊費啊！如果大家都有興趣訂購 Saily eSIM 嘅話，快啲 click 入我哋嘅專屬連結 saily.com/chun，download 埋 Saily 嘅應用程式，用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CHUN 就可以獲得 Saily 數據方案獨家85折嘅優惠啊！你哋係咪喺旅行途中或者係計劃緊旅行呢？ Saily eSIM 絕對可以幫到你啊！咁我哋快啲去旅行咯！我哋就入翻正題啦。講咗咁耐，究竟呢一個法國嘅 Airbnb 發生咗啲咩事令我哋咁苦惱呢？我哋不如簡單講下我哋住喺邊先啦。咁我哋就住喺巴黎嘅第19區，咁係一間apartment 嚟嘅。19區出名啲咩呢？治安麻麻地啦。咁既然治安咁麻麻地，點解我哋會去咗嗰度嘅呢？咁因為咧我哋真係太少選擇啦。一嚟我哋就遲 book 酒店啦，都係我哋慣例嚟嘅。咁第二咧就係因為我哋一定要有車位啊。喺巴黎入邊你要揾一個 Airbnb 而又包埋車位係
十分困難嘅。咁啊，其次因為佢又有2間房啦，裝修又唔錯啦，價錢又 OK 啦，所以我哋最後都揀咗嗰間啦。點解我當時咧需要2間房咧？因為咧上次我哋同埋奶奶一齊去，咁所以咧要有2間房1個車位。哇，極高難度。不過咧，但係其實去到現場咧，我本身都幾滿意呢間 Airbnb 嘅。因為首先咧，佢個樣都幾新淨啦，佢一個大廈入邊啦，有閘啦。我記得咧入去門口咧都有幾重保安要撳嗰啲 password 嘅，感覺上咧好似都幾安全嘅。咁講到間屋咁好，咁究竟係發生啲咩事令我哋咁困擾咧？咁我哋當日咧其實就都好晏先至去到嗰個 Airbnb 啦，亦都係我哋第一日入到去巴黎嗰度嘅。我記得咧夜晚咧都已經比較夜嘅時間咧，我哋就收到個 Airbnb 嘅屋主咧嘅 message， 就問我啦：你泊車嗰陣咧停車場有冇唔覺意揩花到人哋部車啊？咁啊講到呢度咧，我想停一停先。我講翻個停車場嘅設計。咁啊停車場設計咧，其實佢喺地路下低嘅。咁啊落到去之後咧，就好快咧就去到我個車位啦。咁我車位咧就係喺個條柱隔離嘅。咁嗰個位咧就泊到2架車啦，一左一右啦。咁隔離屋嗰架車咧，基本上泊到我嗰邊好埋嘅。咁當我泊埋去嘅時候，覺得哇！呢架車想點咧？泊到咁貼我架車咁大，唔知泊唔泊到嘅。最終我都泊到落去啦。但係當我一開車門嘅時候，我望一望，咦，隔離嗰架車嘅車身嘅位置有花痕嘅喎。跟住我心入邊閃一閃，佢會屈我，話我撞到佢啊嗱。咁我冇理佢啦。咁我都好小心，因為始終架車嗰陣時我新買嘅，大概係揸咗2個月唔夠嘅。咁我都好錫架車，梗係唔會話做嗰啲開門 L 咁樣嘣咁樣啦。但係我好小心擋住個車門，我先落車嘅。咁最終係啦，夜晚係真係收到電話就話我哋真係整到佢喎。係喎，個屋主咧，佢就唔係直接咁話你撞到隔離嗰架車，而隔離嗰架車咧就應該係屬於即係佢鄰居嘅嗰棟大廈嘅某一個單位嘅人啦。咁我哋話冇喎，我哋冇揩到隔離架車喎，因為我哋架車都係新㗎，我哋係好小心㗎喎。跟住咧，咁佢就話咁你有冇啲行李拖出嚟嗰陣個篋可能揩到佢車身啊？呢個我真係火都嚟埋啦。聽到呢度好似已經係覺得係我哋有做過咁樣嘅，係啦，咁樣去盤問咯，已經係。我覺得係當咗你有做啦。個問題都未去到盤問啊，個問題係佢個車位咁逼，佢有冇考慮過？其實我根本冇可能架車攝咗入去，然之後先至落呢一個嘅行李咧，係根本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嘅。跟住我就同佢講：你個車位咁細，跟住仲要咧，我記得咧，佢個車尾咧係唔夠你個 Tesla 嗰個蓋開嘅。即係你一開咧，你個車尾個蓋咧就會嘭一聲上咗去天花板嘅一嚿嘢嗰度啦。咁呢個設計咧都令到我哋好苦惱，因為我哋嘭咗嘢嘅。係啦，所以我哋咧落行李係要兜去第二邊去出嘅。係啦，即係未入個車位就已經落晒行李，企晒喺條路度等佢泊車，我先至可以上翻去間屋度。係啊，佢問下咧，佢就話：不如我哋打電話。其實我覺得根本就冇咩可以傾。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傾，咪好似身有事咁咯。我自己就覺得。我其實真係第一次咧，喺住宿嘅中途咧，無端端會個屋主要同我打電話嘅咯。跟住佢打嚟，其實都係問翻同樣嘅嘢。俾我感覺就係點解你又要問我，但係又唔信我嘅咧？咁嗰當其時其實佢發生呢件事咧，其實我都好嬲嘅，因為我覺得咧點啊，又想屈我錢啊！大家如果有睇我哋再之前嗰年去法國咧，喺地鐵站都遇過屈錢事件啦，係咪先？因為次次去巴黎都有啲屈錢事件發生喺我哋身上嘅，最今次仲要屈我哋啊，揩翻人哋架車喎。同埋我覺得最好笑就係佢嗰條花痕都有成3寸長啦。我架車係冇可能會揩到你3寸長，而我自己架車係冇花痕嘅咯。所以佢咪就話你係唔係揾啲篋揩到佢咯？係咯。咁我哋之後有睇翻，因為好彩 Tesla 咧有個哨兵模式啊，有人行過咧會即刻影到嘅，所以我哋係有個 record 咧係有啲咩人行過啊喺附近。咁我的而且確咧係見到屋主咧有落去 check 下嗰個位置係咪真係會揩到啊？你拖篋係咪真係過唔到咁樣嘅？佢係話嚟睇下你部車有冇花痕先。係啦，即係如果你有花痕咧，就係你啦。咁好彩你部車真係好夠新啊！係啊，真係嗰時真係好新啊，揸咗個零月，一條花痕都冇啊！佢首先會揾唔到啦，咁啊其次就係我哋冇可能喺嗰度行過，人都行唔到，你點樣拖個篋行？同埋個車 cam 都顯示到其實咧。
嗰個隔離個車主都落去睇嘅喎。但係其實嗰條花痕咧，個樣似係好耐㗎咯喎。嗰架車其實好花㗎啦，周圍都有花痕啊！我覺得佢咁樣拍咧係有少少係想裝人哋嘅，睇有冇邊個真係唔小心揩到佢，咁啊乘機就乜到錢啦。知唔知夾埋㗎？同個鄰居。所以就係呢個我第一下聽到我就覺得，唉有啲嬲喎，又嚟又屈錢，唔係嘛？係咯。如果係譬如有啲朋友言語不通，可能佢英文未必溝通到，咁點解你解釋唔到？你為自己辯護唔到嘅時候，會唔會就俾佢屈咗錢呢？咁因為我嗰下我都有同佢講，你咁樣問完再問一而再再而三咁喺度質問我咧，你令到我哋去旅行嗰個心情咧好差。我哋就話咗唔係啦，如果你都係唔信嘅，你咪一係自己落去 check 下，一係咧就去報警咯，就咁簡單啫嘛。咁啊最後就都係冇辦法啦，係咯。佢覺得我哋屈唔到啦，自己又 check 過係真係，應該唔係啦咁啊。講起呢個 Airbnb 咧，其實真係本身係呢間，我覺得係都幾正，因為嗰個環境都大啦，價錢又唔貴啦，又有車位啦，又有 lift 啦，喺法國住有 lift 係好緊要啦。個地區咧，其實本身我哋都開頭覺得冇乜嘢嘅，但係有一日夜晚咧，帶阿春去廁所。夜晚咧就真係先至見真章，係真係好恐怖。因為其實個位置都好近一個車站，大概行3分鐘就到。近車站嘅地方其實都係會有少少窄嘅，因為好多唔知咩人會喺度徘徊行嚟行去。咁我當晚大概係11點零鐘落街咧，就帶阿春去屙尿嘅。咁我就經過咧就係車站附近。當阿春屙完尿一刻咧，有個人啦，都幾高大嘅。我本身我見到佢噶啦，佢諗住過馬路，跟住咧突然間見到我，睄一睄我哋，跟住行埋嚟。唔知佢做乜啦？佢做啲類似手語嘅嘢，但係佢叫我講嘢㗎，佢有。係啊，我唔知佢講乜啦，但係佢都做啲手語嘅嘢嘅話，食物 money，food money，咁我就 say no 咁樣啦，諗住走啦嘛，跟住佢仲纏住我哋，跟住我哋話，咁樣。跟住我哋一陣，咁啊當其時你都好驚啦，我即刻雞咁腳咁做。阿春你都好驚，阿春都有啲驚嘅嗰陣時，咩事都行埋。阿春梗係驚啦，係啦，咁喺嗰一刻我就真係覺得，咦呢區真係好雜喎，周圍都係啲唔知咩人。其實唔係淨係呢一單嘅，咁我哋即係點樣判斷佢雜唔雜咧？即係除咗佢行埋嚟問我哋攞錢之外，我哋都觀察咗個社區咧，就真係比較多啲好奇怪嘅人咯。流連喺街頭咁咯，因為我哋都幾突出啊！我哋呢個膚色喺嗰一區嚟講，好大對比嘅，冇嘅，係好大對比嘅。咁我一見到你咁嘅樣，會即刻即係咁樣啦。咁啊，好似好多隻眼咁望住你嘅。咁啊，呢個情況咧就有少少恐怖。咁因為冇辦法，咁阿春一定要落街先至可以去廁所嘅。咁我哋都唯有就係冒住俾人搶嘢嘅危險都要去同佢去廁所，咁啊盡量快啲去完就即刻上翻樓咁咯。但係日頭咧，其實我話覺得都冇乜嘢。日頭其實似一個普通嘅社區咯，普通社區一個咩都有，好似住宅區咁樣咯。其實佢嗰個住嗰個位係幾靚嘅，但係唔知點解一離開嗰棟嘢嘅側邊啲街咧，就好似變咗第二個世界咁嘅。咁如果你問我咧，呢個 Airbnb 推唔推薦嘅話咧，咁我個人咧就麻麻地啦。你咧？除非嗱，你要有備而嚟啦。如果你真係想住呢間咧，你最好就自己有車先。咁咧唔好搭車，因為出邊搭車其實嗰度都治安麻麻地。咁啊有車自己出入咧就會好啲。咁盡量都唔好喺嗰區流連啦。咁一係咧就係一上車就去第二個區度玩，就唔好喺嗰個區度玩啦。因為佢又真係好罕有地有一個露台啦，跟住有唔係露台嗰叫咩啊？花哇！嗰個平台嚟㗎，係咯，佢係2樓嗰啲平台嚟㗎，咁樣喺嗰度好正嘅。其實嗰位係係啦，咁佢又有得煮食啦，有2間房，一個廁所，浴室同埋去廁所係分開嘅，有車位有 lift，寵物係可以。即係如果你想住呢間，第二個注意嘅就係泊車嘅問題啦。你如果係類似係咁嘅情況，你都要保障翻自己，最好就影定相先。係啦，如果唔係就會有啲人咧就可以乘虛而入，又屈你錢㗎啦。咁啊講咗咁耐，我哋去睇下究竟呢一間屋係點㗎啦。咁我哋都拍咗個簡單嘅 room tour 嘅，去片。
need you when you make me crazy like kaleidoscope. Blurring my vision, lead me on with invisible rope. You give me just enough to hold out hope, but I keep playing, baby, here we go. You make me crazy like kaleidoscope. Blurring my vision, lead me on with invisible rope. Got me gliding on. 咩事啊，春？我想要個波啊！咁都拎唔到嘅，成乜波都要，乒乓波又要，唔係啊，黐咗。唔得。喂，好啦喎，我搶咗好耐啦喎。咁樣玩㗎，睇住我。發脾氣啦，春春。玩啦唔玩啦，你發脾氣我唔玩啦，我唔玩，我唔玩，唔玩。搞錯啊！你唔玩咪俾我玩咯。去緊旅行嘅春卷，夜晚瞓覺就係咁樣瞓咗喺我哋兩個中間。暈咗啊佢！好啦，咁啊，大家睇完呢間 Airbnb 係咪都覺得幾正咧？真係幾高分嘅，裡面咁啊，撇除出邊街啦、泊車呢個問題之外，其實都好好嘅。咁究竟咧，其實嗰個屋主係咪真係想屈錢咧？你哋覺得咧？屋主我就一半一半，反而屋主個鄰居咧，即係隔離嗰架車嘅車主就好明顯係啦。因為佢知道隔離屋咧，其實係 Airbnb 啦，成日出出入入啊，好多人嘅。同埋佢咁樣泊嗰架車嘅企圖咧，就好明顯啦，打斜晒部車咁樣。即係如果你真係咁愛錫自己部車，你應該俾人泊返好啲咧偏向你自己嗰邊多啲啦。正常我哋香港人泊車都中間挨到係咯，盡量都挨喺隔離噶嘛。係啦，就令到大家個分隔嘅空間會比較大嘅。佢就完全令到你冇分隔嘅空間。最抵死佢隔離大把位啊嘛。好啦，咁啊，今集我哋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唔知大家去旅行嘅時候住 Airbnb 或者酒店咧，有冇遇過啲類似咁騎呢嘅事件，又俾人屈錢咧？其實咧，我上網睇真係有好多嘅喎。旅行真係要小心啲啦，如果唔係就又會破財。好，阿昌換咗成日咯喎。等你哋講完啦。我哋今集去到呢度啦，咁啊，冇錯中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仲有 follow 春卷 IG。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哋下集見，拜拜。拜拜。我淨係想瞓覺。走啦，春。邊個出邊？邊個？貓貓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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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出邊啊！貓貓啊！唔信你㗎？係咯。好啦，冇啦。拜拜。 Ooh.